呢個光都幾好。我哋而家去寶安機場嗰度瞓一晚之後，就聽日朝早去上海。我哋而家到咗呢個機場酒店 check in。呢個就係大堂啦，呢個就係機場。周總請我住一晚酒店。我哋嘅周總早啲瞓，聽日即係早啲起身食早餐。咁大家睇下呢度啦，入到嚟開個玄關啦，之後有個 sofa， 有兩張單人床啊，有張工作台咁樣，之後就有一個咁嘅景啦。而家等緊攞行李，之後就配下名媛去擺低個喼先，因為佢晏晝去第二個地方。周總，哇，係經典嘅。Hello， 你好啊！有咩感受啊？有咩感受？係啊，幾年前嚟唔同咗咯，有咩唔同啊？唔知啊，啲人有錢咗啦，飛到。咁你咧？我哋想做上海名媛，可以名媛上先係。我哋一齊影呢個啊？咩啊？呢個幫我影呢個，幫我影呢個。一齊影啊！呢個係蟹粉撈麵，係咪Amazing！ 你好似好想食咁喎。好想食啊！好似好濃咁喎。哇！影唔影到啊？影到，影唔到？誒，影唔到？影到，影到。哇！係啊，我哋正式出嚟嘅廁所。呢度我哋嘅回應，我旋轉嘅巴嘅呢度。終於嚟到呢個我心心念念嘅網紅咖啡 Margiela Cafe 啦。阿妹 say hi，hello。Hello。呢個咧係我唔知咩名，但係都幾靚咁切出嚟。哇，係咪呢個？好 Margiela 嘅感覺。呢個真係牛奶咯。我哋嚟到呢個張園啊。章魚小。係。吊爛咯。嗰度啊。係張園，喺個非常之古色古香嘅街。要亦俾人睇到條街。係條街咁嘅。我呢陣影少少 footage 俾大家。喂，其實而家好靚啦，個黃昏嘅又開始。而家咧就去呢個叫做咩？我哋去揼骨，因為真係好眼瞓，想揾個地方揼下骨，咁就求其揀咗間，睇下點樣，應該好中伏嘅感覺。而家我剩翻一個人，本身約咗，即係本身我哋幾個人一齊食仁和館嘅，咁但係咧阿 Angus 就即係屋企有啲事啦，咁所以其實要即刻翻屋企啦。咁我而家就部分仁和館係唔可以一個人食噶咯。咁所以我諗住而家喺度 City Walk 下呢度附近啦，靜安區之後靜安寺呢邊，咁睇下咩可以一個人食嘅嘢。我而家真係獨自 City Walk， 好靚啊！呢啲景真係好上海。而家呢個都唔知咩嚟㗎，呢個好似係火鍋店咯，好撚有型啊！我喺大眾點評咧就揾咗間應該係一個人食嘅飯啦，
咁佢有間好似川，勁好笑，上海嚟上海食川菜咯，因為真係好想食辣嘢。因為晏晝食咗個蟹咧，我唔好想今晚再食蟹。但係發現好大盤咯，真唔知點食。你睇下幾撚大盤，係一個好嘅享受嚟嘅。今晚睇下會唔會再食宵夜，好緊張。我啱諗帶碟土豆先，我知唔知食得晒？一定打包，阿爸肯食啦。食飽咧就而家行緊翻去酒店啦。而家喺南京西路，好靚啊！呢度呢個係 blocks 咯，大家睇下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嘅建築。而家送咗 Anton 去翻工，我哋就食早餐，食完早餐就睇陣書，做一定嘢，之後去做 gym。而家嚟食早餐，攞咗張房卡。好似肉酸咁，但係其實幾好食喎！呢度嘅早餐，我覺得有呢個橙汁。嗰陣之後食完早餐，翻咗去合咗陣，而家去做個 gym， 之後再出去睇下有咩 plan 行下。咁而家咧 ，hello， 你睇下其實好大嘅，呢度係同埋呢度都有。入到嚟咧，呢度就一紮單車同埋跑步機啦，一路做唔同嘅機啦，即係做碟啊，之後有卡寶啊，好大，仲有一個 dumbbell 嘅位。做完就去攞外賣啦。睇下嗌咩先？呢個係紫薯卷啊！佢咧嗌咗個雞胸菜底沙律飯啊，同埋嗌咗個，再加咗份雞胸。我哋終於接到呢個名媛翻嚟啦！雲姐生日快樂 ！Thank you。耶！一班網紅喺度。呢度都係呢個網紅，你睇下幾專業人哋。呢個係同 Jenny 做嘅 collaboration 啊！呢個名媛去買眼鏡，喜歡嗎？耶！那我們包色吧。好啦，而家直擊佢要買禮物俾自己啦。而家我哋後生仔去蹦迪，我們去 Lovin。Hello， 而家錄嘅電係咪？我係少少醉嘅，OK 嘅。嗱，其實我錄到音真係俾我係清醒咯。我今日轉咗一間酒店，咁而家去食早餐。呢間酒店嘅早餐係點先？其實呢度幾靚嘅，幾精緻同埋即係簡單，但係唔知呢度嘅早餐係點。咁啱啱咧，我落到喺樓下嘅時候咧，發現就咁同我講話個早餐已經完咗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嗌咗，因為喺美團攞去買早餐，好犀利啊！佢俾得開啊！今日就嗌咗個 muffin 啦，冰美式。而家 get ready 一下，咁我就出去最後 City Walk 嘅下。今日朝頭早突然之間俾航空公司通知遲1個鐘先上機啦，咁即係多咗個鐘頭去行下。其實本身都夠嘅 City Walk， 多過1個半零鐘之後就諗住翻嚟攞嘢走咯，咁樣唔係好開心啊！我哋就話好想去聽下啲真氣音樂啦，咁佢兩個就去咗一間機嘅 Techno Club 咁樣。咁好好打得，嗰個法國女 DJ 好有心啦，打得之後下好用力啦，真係好耐冇聽過啲咁好嘅 techno 嘅 DJ 咁樣咯。1點嘅45分到啦，其實佢1點打到3點嘅啫，即係其實我哋就聽咗個零鐘，但係非常之好，係咯，即係完咗翻嚟食呢個外賣。
而家去到呢個安福路同埋烏禮木齊路，開始 City Walk。今日天氣超好，所以啲房真係好靚，即係好啱 City Walk 咯。我呢度好多二手名牌衫啊！啲衫咧上面咧有咁嘅 tag 嘅，咁咧其實你掃碼咧就會見到個錢㗎啦。咁喺呢件就有500幾蚊洋仔咁樣啦。咁呢啲係 second hand 嚟嘅，其實都幾好喎。衫已經換好，準備上機。你們香港是不是有手機？走啦！走咯，而家去緊個 gate。拜拜上海，see you soon。